一味靠個牌子去 sell 客咯，其實對大家都冇好處嘅。嗰日行美容展又見到有個韓國人着住件韓國服，但係講廣東話㗎，會唔會係有？關你咩事啫？院長，咩院長？坊間好多院長出咗嚟，唔知係精神科定係咩科？但係好多間公司無啦啦有好多個院長出嚟，咁嗰個係咪院長？係。你咪叫院長攞張證書俾你咯！你咁中意攞證書，你哋係咪咁多廠長、院長會落鋪走去攞間店鋪仔去推銷一樣嘢？可能唔會嘅。咁你真係有質疑，你咪問佢攞證書啦。不過通常大家都唔敢問㗎啦，一見到獎乜獎物獎嗰啲咧，就覺得佢好高職位啊，唔敢 challenge 佢啊。即係正如見到一啲專業人士，你都唔會質疑佢係 from 邊度嘅。所以你哋大家都要思考。哇，係咪真係專業人士咧？佢鋪頭做 show 咁做出嚟，咁又唔好講人哋做 show 喎，就覺得咁佢做得好睇咪得咯，你又聽得明咪得咯。我覺得都係要自己過濾嘅。嗰日行美容展又見到有個韓國人着住件韓國服，但係講廣東話㗎，會唔會係有？關你咩事啫？我扮泰國人都得啦。其實我覺得都係銷售啫，咁可能大家有個記憶點呢一樣產品係嚟自邊個國家，咁其實咧就唔好俾呢一啲咁嘅身份地位去概括咗你個知識。你要 find out 一個產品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你應該係需要揾多啲資訊，或者去了解更多呢一個技術係咪真係達到嗰個效果。你自己唔用都好，你個客都會問你，你俾人問到口啞啞嘅時候，咪就係淨係一味靠個牌子去 sell 客咯。其實對大家都冇好處嘅。咁所以我就覺得你要做呢樣嘢嘅時候咧，就必須係要有自己嘅知識先咯。